啲家私都要買啦，咁樣。嗰家私全部送俾人哋啊？即你自揀嗰間個家私俾晒人哋啊？冇所謂啦，你去嗰邊而家要啱擺位嗰啲啱用嗰啲啊，重新買下咯。睇咩就話嗰個人就喺香港揸泥頭車嘅。梗係啦，你唔同咗啦，個環境都唔同啊嘛。你地方大就容易安排啲大啊。生行可以。即去生，即你從時間嗰度唔係好遠㗎嘛，即係街市嗰度過少少啊。街市對面啊？邊個街市啊？整下電單車車去呢度食下嘢嗬。係啊，哦。嗰邊方便啲嘅，食嘢乜嘢多啲嘅。咁咪好咯，咁大地方，同埋咧，即係又平啦，而家真係睇嘅。你自己啲起都起唔到啦，俾個地方你起呢邊度起得到啊？冇話啲高樓大廈，你就算嗰啲村屋啊，你都起唔到啊！幾廿萬而家起乜嘢啊？咁大地方。喺香港裝車位嘅話，同埋咧，而家車位係同埋你而家退休嘅年齡係最好嘅啦，咁而家咧我都唔得啊，3000。好人啲3000喎，好多人唔得。不過講真又舒服下。三個報車咯。都好，都好嘅，好舒服嘅。啲食嘢乜嘢用嘢都方便幾好嘅，翻去好過坑口嗰邊住啊！你坑口嗰度冇嗰邊食嘢用嘢咁方便。哇！你如果係開緊電視就鏡下啦，大聲，嚇死啊！隔離啲人唔係電視人都大聲。係啊，我睇下幾時翻去就真係我又唔係好想翻去，我一個人翻去又要重新去申請個電視又成，遲到1晚半晚。3蚊細先轉。咁你戇居咁我翻去遲1晚咁就走人啦，戇居一個人唔知乜嘢。係啊，嚇死人！嚇死人！即係嗰度個個都係。唔係嚇死人，嚇死自己。停係啊！我而家即係一般，如果1日假期咧就唔係好想啊，即係有2日假期。都爭好遠嘅。2、3日嗰啲啊，你一日假期夜晚收工咁夜翻到去，你又要走。長。冇乜嘢，冇乜意思。再過去你而家即係都經常翻去自都一初頭唔識揾咧，你係有啲翻去20日喎，還是好耐下喎。咁啊係，你搞裝修嗰啲嘢就得㗎，要對住個機㗎嘛。你冇嗰個機你冇意思㗎，你要聯繫嗰個機㗎嘛。你擺咗咁耐啊！乜都係。而家中即叫上邊嗰啲人執啊嘛，油漆啊嗰啲嘢，呢個嘢，嗰度嗰啲又平啦，又乜嘢？抵到乜嘢啦？咩嘢好笑？然後咧，啲風球嚟到差唔多嚟到香港好近，天文台天文台3咩尖啊？嗰邊度有尖啊？個風球就換咗好多啦，佢仲喺3個風球。遲身下，但係遲落下啦，好似。我而家我自緊嗰度，我用台都乜嘢啦，都。我都有呢個功能嘅。咁你呢度咧，你影相。而家兩公婆退休有盤啊，多啲送佢遲下，我喺佢坑口。
車周圍行下有嘅， send 係咪？點㗎？跟住一撳咧 send 俾大家。send 嘛，加號嘅好比較常見啦。WeChat 同埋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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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 WeChat 同埋WhatsApp 係兩樣嘢嚟㗎嘛。WeChat 就有加號，微信咪有交，微信就有加號啊嘛。WhatsApp 冇，WhatsApp 嗰個變咗相機啊！撳咗嚟加埋，因為咪有相機啊，撳部相機，而家冇相，跟住接咗條就咩咩啦，即係話轉咗，調轉咗。其實都係差唔多嘅。你嗰個咧就撳嗰個加字影相啊，加就唔係影咗相過。係，撳咗呢個，其實呢個係加號定代替咗加號同埋相機一樣嘅，佢加號變咗相機，最簡單最易明啦，一樣嘅嘛。係啦，我佢抽咗出嚟嗰啲方便用㗎嘛。係啊，抽咗出嚟，有那用㗎。怎麼辦？佢有呢個唔想刷到嘅時間有辦法。個電視咧嚟嘅，你打開睇6分鐘，擺張紙入去，你再合翻埋，但係佢冇啊冇插住嘅零頭啦，真係好啲啊！周旋，周旋，周旋。想尊重啦，想尊重，就幾細啲。係啦。啊。
奇喎，可能係會真係超差喎。哎呀，我見到上面已經冇太多嘢啦。兩個站中間，點解嘅？特登係咁樣分散入邊，近一個你就俾集中晒。有一個係少少，馬鞍山，跟住巴士，有一個就係兩個都係巴士站嚟㗎。係啊，即係話佢嗰度有條線㗎嘛。師傅cut過啦，師傅cut過去啦，師傅cut過去。係冇事，大哥。好多都用呢一隻機，呢度好鬼奇。有啲趕就開啦。啲新嘅。喂，起咗電車上碼頭呢度起樓㗎啦。疫情嗰陣時起嘅啫嘛，呢啲我哋而且呢啲屋嚟嘛。屋嚟嗰度，啲人啊做咗學壞車，係掟喺呢度隔離嘅，我應該要抄，係咯。抄啲人後太慘啦，救車！香港有冇多個救車？咁鬼多少我就跑步跑到呢度啊，而家跑啦，再講就跑到出嚟呢度啊，而家唔得啊，老咗，冇啦。老啦，就嚟攞2蚊攞啊，啊！呢度呢個幾鬼靚，呢啲點算？淨化嗰啲擺架機落去都唔整得到，做水㗎有，黑色架整個邊遠咁黑色嘅水。唔知起好啦呢個嘢。我而家都唔記得個 post 叫做咩。喂，哦，我喺你屋企樓下啦。啊？哦哦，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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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知道。哦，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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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知道。好啦好啦，好啦，拜拜啦，拜拜啦。我啲婆婆就咪直咗落嚟。你先，你到你屋企樓下，而家隧道都未過，你玩緊。啱啱哇，好靚啊！哇！醫護咯，加油醫護咯！唔係啊，阿叔個係嘛，係冇樣嘅，而家都好難揾呢啲人。
糖啊啲啊，我知。已經我哋要住咗幾多咁啊多啦。現在就那個咩啦，啊！喺出邊喺嗰度嘅。啊，嗰度個檔口我知道有兩檔大檔嘅，有一檔咧就好下，有一檔咧就係土瓜灣，土瓜灣，唔係啊，尖沙咀啊，尖沙咀啊，我未有，我未過，阿玲嗰個檔口嗰度啊，我唔知我。家下都仲喺度㗎啦，係啦，嗰日好鞋嗰度嗰個人咧就冇做，嗰個人咧就唔租嘅，我就明白。家下冇做。地方嘅人放。叫嗰啲又叫少，對面係港島村啊嘛，嗰個站係叫港島村㗎啦，係啊，啱啱嗰度頭先嗰個有電梯口喺嗰度，好多人排隊嘅我見，我去唱禮拜嘅人，唱嘅。大個跑嘅。好多嗰啲路程嗰啲，有咩啊？見住喺度開咗架有個嗰啲嘢爭好遠啊！我要發嗰啲啊嘛，冇得我都打有啲落嚟㗎。有啲車啦，太曬啦，曬得唔掂，三茶地方踎嘅方法。
零肥得過唔使。我都肥啊，我都肥係啊，但係你冇辦法啦，你夜晚電視嘅食完就瞓覺啊嘛，食嘢但係食到好似咩咁㗎，好似晚飯咁樣咁功夫啊。上面仲有花嘅，太陽能㗎，因為仲有花，跟住花園用太陽能。寶林啊！寶林都仲有2、3個站，呢度都好近樓啊！我近臨冇，而家你去唔去坑口啊？你翻返轉頭啊！唉，唔講我唔開啦咁樣。唔去冇啲黃車咯。而家到咗車，咁你想點啊？車啊！我要經坑口先至到呢度，係咪？嚟呢度先至去坑口。如果直接去屯門站嗰度先有路，即係如果直接去屯門站咧，我先嗰度第2個出口都唔出邊，直行挨咗直行龍樹村，我就到嗰個屯門站啦，好笑。比較多大圈喺度。
啦，改咗呢間嘢又幾做得下咁啊！耐㗎，兩間都同我。頭先你話你喺樓下度同埋到真係海豚嗰樓下度爭10分鐘，我知你想坐屋企嘅啫。呢個站落去啊！攞去個電話。我攞埋啊！好不好？